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鳳凰島嘅一茶一故事。今日咧想同大家繼續講下五行啊，五行咧佢哋嘅相生同相克嘅概念喎。咁有人問五行其實係咪迷信啊？非也，五行咧其實係我哋中國哲學啦、醫學、命理學啊呢啲系統中嘅核心概念嚟嘅，係分為咧木、火、土、金、水嘅喎。依個咧其實先係佢哋正確嘅次序。咁佢哋之間咧就存在住咧相生同相克呢啲基本嘅關係嘅，亦都係彼此交互影響形成自然同人生嘅運行規律嘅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先講下五行嘅相生關係啦。咁生我者為母我生者就為子。相生咧係指五行之間嘅助長啦、滋養嘅關係。咁係順呢個時針方向去循環嘅喎。木咧燃燒就產生火，咁所以咧木就生火啦。火咧就生土喎，因為火焰咧燒盡之後就會變成呢個土啦。咁所以火係生土嘅。土咧就生金喎，因為土中咧係蘊藏金屬嘅，咁所以土係生金嘅。金咧就係生水啦，因為金屬冷卻之後就會聚成露化為水嘅意象喎，咁所以金生水。咁至於水咧就係生木啦，因為水係滋養萬物嘅，咁所以咧係令樹木生長啦，咁所以水係生木嘅。咁好啦喎，咁講完佢哋嘅相生啦，咁咧就到佢哋五行呢個相克嘅關係啦。咁相克咧又係點樣咧？就係互相制衡咁嘅意思。咁好啦，首先咧木咧就係克土嘅，因為樹木咧係扎根破土吸收養分，所以木係克土。土咧就克水，因為土能夠堵塞呢個水流，控制水勢所以土係克水。水咧能夠熄滅火焰，所以水係克火嘅。火咧就能夠溶化金屬，所以咧就火克金。金屬咧就可以要嚟劈木咁所以咧金咧就係克木噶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咧再睇一次咧呢個五行嘅相生咧就係首先咧木就生火，火咧就生土，土咧就生金，金咧就生水，水咧就生木就係所以我哋咧就係順時針咁樣去記住就得啦。咁五行相克咧就係木咧就克土，土咧就克水，水咧就克火，火克金，金克木。咁大家記住咯喎。咁好啦，其實咧呢個五行咧喺我哋日常生活咧都可以有好多領域用到嘅喎。例如咧就係中醫啦，臟腑五行啦，就係肝咧就係木啦，心咧就係火，脾咧就係土，肺咧就係金，腎咧就係水嘅。至於命理咧，亦都係有佢嘅八字用神同埋講求呢個五行嘅平衡喎，繼而去推算咧人嘅命理嘅。咁至於風水佈局咧，亦都係要五行流通啦，先至可以生氣運轉嘅。好多企業咧，亦都或者品牌，佢哋都係用五行嘅形象咧去配置嘅喎。咁同埋咧飲食啦亦都可以有五行嘅湯飲啦，同埋五行嘅食材去平衡養生嘅。咁講開五行飲食咧，其實咧我哋都有啲實用建議咧，可以俾大家參考下嘅喎。咁五行飲食嘅調理咧，首先就要結合八字同五行嗰個叫喜忌嘅分析嘅，即係例如五行之中本身自己嘅五行係有係咪平衡咧？如果唔係譬如欠啲乜嘢咁就要補翻啦。
咁跟住就係要觀察身體體質嘅變化啦，例如係呢個寒底定熱底啊咁樣啦，同埋都要配合埋當下嘅季節啊，同埋情緒嘅需求㗎喎。例如冬季咧就肝火旺啊，夏季咧就好水等等啦。咁今日嘅分享咧又差唔多咯喎，多謝大家支持。咁下次我哋有機會就再傾過啦。請大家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 喎。拜拜。